Bosco 啊，全牛奶煙啊，我都唔飲奶，你唔去？真係唔預我啦。其實我同美好翻㗎，中意 Kingston 㗎，係啊，冇話再恭喜佢㗎，唔係，其實我都好戥佢開心，攞咗即係雙料啦，係咯，咁見到喺台上面都好激動啦，咁其實佢都努力咗好多年啦，咁因為演員其實如果可以遇到一個好嘅角色或者適合嘅角色，天時地利人和嘅時候，其實係好難得一件事啦。咁今次大家都係咁啦嚇，遇到一個咁嘅角色，所以有咁嘅獎勵咯。我覺得你旺埋佢啊！又唔可以咁樣講，因為係自己嘅努力嚟嘅，佢都做得好好噶嘛。咁要有個好對手先得噶嘛。其實你唔覺得我同佢唔係好多戲啫咩？係啊，係啊，咁所以都係佢自己叻咯，同埋希望啦，如果下次新聞3又好，或者係另一個戲又好，咁希望可以多啲對手戲咯。